謝，好 thank you， 冇問題，呢個都 OK， 好，多謝晒，早晨咁多位，早晨，我都好感恩可以喺度參與其中，我係一個豬女嚟嘅啫，喺 Wendy 嚟講，因為我啱啱6月30號就成為咗總監咁啊，非常之新。我好開心可以喺今日呢個場合，亦都見到我好多伙伴喺度。呢一個生意，呢一個機遇真係好簡單，好容易好 easy 咁又大家嚟都嚟咗啦，係咪啊？嚟都嚟啦，靚啲好冇？好。賺多啲錢好冇？好。開心啲好冇？成班好兄弟姊妹一齊環遊世界好唔好？乖啦，冇錯啦。我哋嘅團隊呢，我都要講翻少少啦。咁其實喺5月我成為經理，去到8月今日啦，已經有21位我哋培養咗21位經理啦。咁佢哋大部分呢都會喺呢一個項目嗰度呢，會衝上總監首席嘅，係咪啊？我哋俾掌聲，我哋咁多位團隊嘅朋友，好啊！好啦，獎金嘅制度其實呢一個遊戲咧係非常之簡單嘅，大家都知道手遊或者電腦遊戲咧係喺韓國係非常之盛行嘅啦，係咪？咁我哋韓國公司做咗呢個 game 出嚟，亦都係相當之精彩，大家係好容易去做到，明唔明白？首先要明白呢一個遊戲好容易，好賺錢。咁我哋可以有幾點？有呢個咧有5個點咧，你哋必須要知道嘅，因為我哋呢一個遊戲咧可以超越，可以做到真正公平公正，唔係話邊個先入嚟就會做得成績最好嘅。OK， 呢一個大家要明白。咁我哋咧人人都可以參與，仲要咧係級別好簡單，我哋有4個身份嘅啫，會員、經理、總監同埋首席，係咪？係啦，我哋只係4個級別，人人都可以參與，仲要係上咗去每一個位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唔會跌翻落嚟。唔需要話每一個月要重新做我哋嘅業績，或者係要去到某一個情況，我哋先至可以有嗰個收入，唔需要。點解咁多位賺咁多錢呢？第3項好緊要啦，因為我哋嘅收入高又可以持續，可以倍增，亦都可以能夠達成。我哋而家公司咧係做緊一個大概每一個月3億人民幣嘅生意，大家知唔知㗎？知㗎。知唔知㗎？大家大概每一個月嘅業績係3億，我哋國際市場嘅咧係可以喺呢一度做到分成，所以點解大家會賺到咁多錢？呢個大家要必須要知道，我哋係做緊一個跨國嘅生意，做緊一個全球性嘅生意，所以係可以賺到好多國際領導力啦、2、3戰長啦，同埋一啲直推或者後援嘅獎金，一陣間我都會同你哋講講。我哋完全冇嗰個業績嘅壓力，零資產，唔需要復購。OK， 呢一個你哋必須亦都要清楚。100%嘅業績，我哋嘅 RV 咧就係等於錢，唔需要大家用 RV 咧去換翻貨嘅。我諗好多朋友都知道有啲公司咧啲 RV 咧係變貨嘅，我哋唔係嘅，全部都係變美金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我哋頭先都提過啦，我哋係全球一個系統，大家係做緊一個跨國嘅事業，仲要係一個美業輕醫美一個風口嘅事業，大家必須要好清楚。講到獎金方面，我哋有8個獎金，4個身份，呢個大家亦都要好清楚。會員嘅只係我哋唔需要收入會費嘅，你只係有一個親愛嘅朋友推薦你加入，已經可以成為會員。OK， 咁我哋成日都講啦，呢一個 game 咧，我哋去到分賬嘅時候咧，就係由經理級開始，所有呢個遊戲都係由經理級開始，經理、總監同埋首席。當我哋成為經理嘅時候咧，我哋有個推薦，即係你去推嗰位朋友，如果佢買嘢嘅咧，你有獎金。大家睇個圖表就知道啦。如果你推薦嗰個朋友，佢再推薦人嘅，我哋叫後援，好唔好？就由經理級開始有後援呢一個獎金，大家自己睇個情況啦。呢一個係最簡單、最初階，成為經理就可以同我哋玩呢一個分多啲獎金嘅遊戲。OK， 去到總監啲錢就係4方8面咁樣湧入嚟㗎啦，因為我哋可以攞到2線獎、3線獎、國際獎，同埋我哋有機會再升一級咧。我哋好簡單嘅，我哋再升一級係乜嘢啊？見到啦嗬，總監再升一級係咪首席啊？
當你升首席嘅時候咧，我哋公司好好，你升職我哋俾封利是你，你還掂，唔小心都升嘅職啦。我哋呢一封利是咧，大家睇清楚啦，係大概16萬港紙，3000萬韓元 ，OK？ 清唔清楚？呢一個就係喺總監升首席有一次性嘅獎金發放 ，OK？ 咁啊，去到首席，我哋會有埋領導力同埋國際領導力嘅分成。記得頭先我哋講全球，而家我哋每一個月賺個公司嘅業績係幾多？3億。冇錯啦，3億。我哋大概分一半出嚟俾大家，在座咁多位有份分，高唔高興？高興。係啊，哇！即刻精神好多。呢個就係我哋升做總監同埋首席必須要知道點解啲錢咁樣湧入嚟法。OK？ 好啦，我哋睇到2、3線嘅分紅。我要俾你睇咧，點樣做總監成呢個你哋必須要知。呢一個圖咧話翻俾你聽咧，總監如果開咗2區 A、B 區，咁其實嗰個2線嘅獎咧就你會見到啦，大概3000蚊啦。好多老闆係3000蚊，唔好講笑啦，我請人食餐飯都冇咗啦，係睇唔起咁啊！千祈唔好睇唔起，因為咧我必須要讓大家去清楚，如果你行呢個事業，你要想發展，唔該你開3區。A、B、C 推3個朋友，好嘛？介紹3個好朋友參與我哋呢個項目 ，O 唔 OK 啊？大家如果要發展 ，OK， 要分個3億1半嘅國際獎，麻煩你介紹3位好唔好啊？好，係啦，乖啦，冇錯啦。咁點解睇到個分別咧？2線獎同3線獎，你2線咧都可以做到總監，3線你都可以做到總監，但係嗰個2、3線嗰個分紅咧就好大分別啦。係3000同7500，見唔見到啊？係咪差唔多倍幾啦？嗬，就係2、3線呢一個框架，大家有個概念好嘛？唔好話，因為我見到有啲雲開始有一嚿雲㗎嘛，有個概念先嚇，冇問題。總之要發展，開幾多條線？係啦，叻啦。好啦，你會睇到嗰個分別就係咧，因為我哋開3線咧，最多咧你要知道可以攞到10份嘅。因為你個團隊一路大落去噶嘛，你其實而家都唔知幾多人㗎啦嘛，會係咪有好多朋友都發展到 bling bling 咁樣嗰個 chart 你哋都睇唔晒㗎啦。2、3線嗰個權威性啦，或者我覺得嗰個係嗰個吸引性個爆炸力就係點咧？你蒙查查咁樣咧可以攞10份，即係唔小心公司每一個月俾多75000蚊你代下。飲下茶好唔好啊？咁多位，OK 啊，飲下茶啦。呢一啲生意咧係你成個組織㗎，成個組織做翻嚟嘅2、3線獎，你都可以做到呢一個分紅。3線每人可以最多每一個總監或者係首席最多可以攞到10份，就係可以攞呢75000蚊去飲茶。OK， 嚟飲茶用75000蚊嘅啫，我哋喺 Wendy 成日話 OK。好，咁去個領導力啦。頭先咪講緊總監嗰個爆炸性嘅，係咪？係咁以都公司發下75000蚊俾你咯，嗬。咁我哋去到首席咯，我哋又會見到，你會見到嗰個領導力同埋國際領導力啊，呢啲都係嘅。我哋傾下偈啊，或者大家發展下，因為個團隊一路發展㗎嘛。見唔見到都係我哋要幾多區啊？要分幾多區？冇錯啦，喺呢3區裏邊，佢哋亦都係做到佢哋嘅營業額啦。你哋要睇你哋睇到個大概 concept 啦。喺港紙嚟講，成條 team 成扎人係咪啊？做20零萬生意，唔好玩啦！我哋啲中小微企都必須啦，係咪啊？何況一個跨國嘅企業啊，啱唔啱啊？係啦，咁所以難唔難做到？難啊嘛，係咪好容易啦？所以我話你哋賴都賴啦，係咪？都係攞多啲錢咯。呢個就係啦，做到首席賴都賴啦，攞多5萬蚊好唔好啊？頭先75000，而家5萬，仲未計直推後門，嘰哩咕嚕嗰啲咁都咁啦，好唔好？就係咁樣解㗎啦，冇錯啦。好啦，咁你哋開心啦，係咁意都攞10零萬啦。咁你都知道要點樣入門，點樣入場攞到啦，係咪啊？頭先咪講要點樣入門，點樣入場啦，要做乜嘢先至可以攞到？經理。冇錯啦，做經理有3個方法，今日一定要記得。嗱 ，Wendy 時候就好簡單嘅啫，想變靚要做乜嘢？用券。
係中專咯。如果想賺錢要做乜嘢？經理。係啦，今日全部都起碼做經理，好唔好？同埋令團隊多啲人做到經理，呢一個就係呢一個遊戲嘅竅門啦，明唔明白？做經理有3個方法，其實公司真係好好。嗱，我哋講緊7萬蚊港紙，話多唔多，話少唔少，啱唔啱？如果7萬蚊買斤菜心，貴唔貴？貴，好貴。係啦，如果7萬蚊買層半山嘅樓，你見點？好抵。係啦，又高興啦，係咪啊？而家我同你講，呢7萬蚊就係投入去整靚你個靚樣之餘，你仲有堆貨攞完，仲可以投入一個1000億嘅生意，大家點睇？有冇咁多意見喺度嘰哩咕嚕同佢講一大扎，講到口水乾？哎呀，聽唔明由佢啦，好唔好啊？咁樣去 present 明唔明？大家7萬蚊，你係投入一個1000億嘅生意，仲要已經有朋友攞緊，頭先係咪話過百萬美金一個月啊？係咪啊？我哋係咁以做總監首席嗰啲啊，翠兒都話啦，係10零20萬啊，而家濕碎啊，係咪咁樣？明唔明白？點樣去話翻俾你啲朋友聽？點解要一次做經理？得唔得？呢7萬蚊就係咁樣投出嚟。如果聽唔明唔緊要㗎，咁我哋可以試下用會員單買一個14,000蚊嘅 package， 你哋自己試下先。咁喺90日裏面咧，你都落埋多5張單，你見唔見到？第一個就係我好睇通睇透啦，係咪啊？7萬蚊即刻投入一個1000億嘅生意，我即刻成為經理。第二個就係我試下啲產品先，喺90日真係有得搞喎。頭先嗰位我哋嘅領導都話要睇下個市場嘅情況啊嘛，我就入多5套單，又可以點啊？成為經理嘞喎！呢個就係第2個 case 可以成為經理啦。最後呢一個 case 啦，就係其實因為咧呢一個咧，我好多時咧，我哋係要嚟推動翻啲團隊嘅人嘅，因為好多咧朋友咧係入咗會冇喐噶嘛，啱唔啱啊？我哋叫佢瞓咗覺嗰啲，即係俾下面就登記咗啊各樣。咁佢哋咧好多時咧有一條團隊咧都有好多成績啦。你明唔明個 concept 啊？喺可能喺佢嘅左邊線咧已經有好多人做啦，咁佢突然間咧醒咯喎，想發展咯喎，咁佢就要做埋另外一條線，另外 total 2個組織最少做到8張單，呢個都可以成為經理，明唔明白？明白啊，OK， 唔緊要，有個概念先，你哋可以隨時問翻你哋嘅首領啊、領導啊咁樣嘅，冇問題嘅。好啦，我哋去到啦，成為總監啦，大家要必須記得總監開始啲錢就4方8面咁走入嚟嘅啦，係非常之有福氣嘅一個階級嚟嘅。咁我頭先一早就有同你哋提過啦，我哋要分3區 A、B、C 係咪？你要見到啦，我哋如果成為咗經理之後，我哋有3區嘅朋友，我哋有3區嘅團隊，我哋喺3個月之內要達到個業績咧係9000萬個 RV， 咁你個 concept 大概我哋成為經理當即刻入嚟成為經理，一套經理單係幾多個 RV 啊？係咪1000萬啊？係。咁如果我哋要9000萬個 RV， 即係我哋要培養幾多個經理啊？9個。冇錯啦，簡單講就係9個。如果你以用會員單咁樣計，我哋200萬 RV，200萬 RV 9000萬分，幾多張單啊？45。係哇，好醒喎！而家啲數口好精喎，大家突然間好快。冇錯，個 concept 就係咁樣。咁但係你必須要記得，我哋喺3區裏邊唔可以其中一區係多過5000萬個 RV， 即係你喺嗰區最多係幾多個經理啊？5個。冇錯啦，咁所以點解我哋要最穩陣嘅就係分3區，因為我哋個組即係嗰個 system 咧係唔可以多過5000萬分，即係我哋唔可以多過5個經理，所以我哋要有2個組織去保住呢一件事，明唔明白？咁好啦，我哋上咗總監咧，頭先我哋有幾多個獎啊？我哋 total 公司係有8個獎金分佈俾你噶嘛。當我哋上到總監咧，就好高興啦，已經有1、2、3、4、5，有5個獎金你哋可以攞到咯喎，明唔明白 ？OK， 高唔高興？高興拍下手啦！咁多位總監，起碼啦，因為好多首席嘅啦已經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如何成為首席啦。
得4級嘅啫嘛，而家呢個去到最高級㗎啦，就快完㗎啦，忍一忍啊，忍一忍，好快嘅啫。我哋喺1年裏邊，我哋可以扶持到，我哋陪伴到，我哋每一個組織有 A、B、C 3個組織㗎嘛，係咪？每一個組織有1個總監，你已經成為首席，係咪好容易啊？真係好容易，因為其實係咪已經鋪排得好好㗎啦嘛？你哋一開已經開3條線，亦都好清楚話翻俾你哋呢個情況。其實大家都好緊張呢一個生意，佢哋自動波㗎啦，係啦。咁另外一個方法就係呢個1年內就培養3個總監啦。另外第2個方法咧就係我哋計業績都得嘅。我哋每一個區做到9000萬分，其實都係經理啦。我哋每一個區有9個經理咯。如果冇總監嘅，我哋有9個經理又得喎。咁呢個你明唔明啊？所以呢個 game 就係玩咩啊？玩幫人做經理，明唔明？首席要幫人做乜嘢？係啦，好啦，咁好好啊。當你哋做到呢一樣嘢，所有公司8個獎金你哋都攞晒，直推、復購、後援、2線、3線領導力、國際獎、國際領導力獎同埋晉升獎金，好嘢，攞晒。咁我呢度打錯字，總係啦，唔好意思係總監，咁唔緊要嘅，日後大家叫總監做總都可以嘅。咁啊總升首席咧，我哋有封利是，呢一封大利是咧就係16萬港紙啦。大家飲下茶、食下飯、升職有16萬，高唔高興？高興，好啦 ，OK。咁我舉個例子，大家要清楚啲。呢個生意咧，唔係需要你不斷好努力、好勞累嘅。你明咗咧，你好心咁樣介紹下俾人咧，你已經即係好多錢㗎啦。咁例如經理咁樣啦，其實呢個 case 咧，呢個係例子啊嚇。我哋經理介紹咗 A、B 兩個人，佢係直推兩個人。咁 A1、A2、A3係 A 推薦嘅，得唔得？明唔明嚇？一定要明啊！咁 B 介紹咗一個人，有冇可能先？呢個例子係咪好普通嘅一個例子啊？介紹一個 A 一個 B 用下產品啊，譬如我哋出去做醫美買個 package 都10幾20萬、20、30，即係真係6、7位數字都有㗎嘛，係咪？咁而家我做一個輕醫美嘅 package 只係14,000蚊港紙到，我介紹2個人買呢個 package 難唔難？一啲都唔難啦。咁你嘅朋友再介紹幾個朋友，其實呢個例子係咁。當呢個例子係咁咧，你係咁以咧已經賺萬零蚊港紙㗎啦。明明呢個例子想話翻俾你聽，根本就好容易，你又攞到錢。咁另外一方面咧，我哋有兩個優勢喎。除咗攞到錢之外咧，我哋要升總監㗎嘛，係咪？我哋要升級㗎嘛。第2個 point 咧就係你攞埋啲分啊，得唔得？有冇個 concept 明白嚇 ？OK， 大概有個 concept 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當你上個總監，你又介紹咗3個朋友，又會發生啲咩事咧？你好忙噶嘛，我哋譬如好多生意啊，好多嘢做，未必成日即係睇住 Wendy 又換生意啊咁樣噶嘛。咁我哋睇下呢個可能性有冇啦。如果大家覺得有意見，你又可以同我反映一下嘅。如果我哋總監direct 推薦嘅有 A、B、C 3個人合唔合理？你做到總監都冇可能冇推薦人㗎啦，啱唔啱？係咪？咁好啦 ，A 推薦咗 A1、A2、A3、A4 有可能啦，係咪？因為佢即係大家都係介紹下咁解嘅啫。咁當中有一個是但 A3 做到經理有冇可能？有可能啊嘛。咁呢一條線大家都 OK 同意咗我啦。第2條線 B 線又介紹2個人用下會員單14,000到，有可能啦，係咪啊？唔難啦，啱啱 C 線介紹1個啫。咁即係你成個組織得1個經理啫，而家呢個 case 以呢個 case 嚟計，咁你哋大家望下啦喎，你係咁以都賺4萬蚊，請我飲杯茶都得啩，係咪呢個？可唔可以？袋住4萬蚊先 O 唔 OK？OK 就係咁簡單啦，所以我舉2個例子就係經理好簡單嘅情況底下發生賺萬零蚊，總監好簡單嘅情況之下賺4萬幾蚊，我係想表達呢一樣嘢。咁好啦，去到呢一個 case 啦，頭先咪有個會員瞓咗覺，跟住可能有一個組織好多人嘅。咁呢個 case 係想講咩嘅咧？就係我哋有經理都可以瞓覺噶嘛，係咪？
經理瞓咗覺，有啲總監出現咗咯喎。經理瞓咗覺，有2個總監，哎呀佢如夢初醒啦，哎呀我要做啦，我要做啦，我要發展啦，我要發展啦。喺呢個 case 底下呢，提一提你哋唔需要擔心，你可以同你團隊嘅總監最嗰邊係右邊係咪？係咪？最嗰邊呢位啦 ，anyway 嚇，同一時間同一日可以一齊升總監，而佢嘅分數或者呢一個總監亦都計落去你哋升首席嘅喎。呢度大家明唔明白呢一個圖表想表達啲乜嘢啊？明白啊？嗬？佢瞓咗覺，有總監，你想升總監，你同隔離嗰條 team 一齊升總監，大家一齊搞掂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亦都咧嗰啲2、3線獎啊，各樣啊，你全部都攞到晒㗎嚇，好放心。好啦，咁我最後㗎啦嚇，2、3線獎我要再同你哋好 clarify 一樣嘢嘅就係、記得係開3條線，因為咧個分別好大嘅。如果大家個生意額咧都係咁上下，我哋呢一度係8000萬個 RV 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係啦，8000萬個 RV， 同埋呢一度9000萬個 RV 都係爭1000萬 RV 嘅啫，係咪？咁但係你攞嘅錢咧就爭好遠咯喎，一個係攞21000，一個係攞3萬，咁所以分3區係非常之重要㗎，好唔好啊？咁多位，好啦，講完㗎啦，我俾啲掌聲我得唔得啊？多謝未爭少少，我仲有少少嘢嘅咧，我有5個 round up 點咧係要必須提大家咁多位領導嘅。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公司個制度咧係有4個身份8個獎金。呢一個遊戲獎金嘅模式係要大家做經理同埋幫團隊做經理。記得我哋開3個組織，做深唔係做闊 ，OK？ 第4，我哋上靚嘅第一步。我哋要做中轉係啦，我哋想賺錢嘅第一步係要做經理咁樣好啦 ，OK。第5點，我哋嘅收入大數據有啲參考，大家所有嘢都關你哋事，包括以下我讀嘅呢一段字。1年嘅收入，我哋嘅 reference 大概每一個總監或者首席10零萬港紙一個月啦嚇，高唔高興？係啦，交先㗎啦嘛，好啦，3年大概每一個月賺50零萬港紙，好嗎？好一點啦，哎呀，交先啦，做咗10年，我哋每一個月係賺100萬港紙以上 ，OK？ 哎哇，有精神啦！哇，今日從來未見過大家咁精神，而家好精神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有2個朋友係賺得最多錢，佢哋每一個月咧係賺緊100萬美金以上嘅，分別一位係韓國人，一位係中國人。我俾一個功課大家做啊！上完我 Miss 井嘅堂之後咧係要做功課嘅，咁你都要答翻啦。呢一個功課咧就係呢2位叫咩名？係邊位？唔需要而家答，你哋要答翻俾你嘅推薦人或者你哋嘅領導。OK， 咁啊，好希望大家今日嘅收穫滿滿，好希望你哋明白呢一個係一個好 easy、好簡單嘅生意。OK， 我祝大家萬事如意，身體健康，家庭幸福。多謝咁多位。